Hello，大家好，我係傑啊。今日會教大家點樣錄 Android 嘅手機螢幕啊。係啦，咁啊就唔係教大家點錄 iOS 啦。咁啊就 iOS 就唔好問我啦。我由細到大都淨係玩 Android 啫，iOS 我完全唔知道點錄噶。我就今次揀咗呢個 SCR 專業版，係啦 Focus 係啦。咁呢個 app 咧其實係要俾錢嘅，我就喺 Google Play 度買翻嚟啦。咁就我用嗰啲 Google Play 嗰啲 gift card 買翻嚟嘅，咁我覺得呢個 app 其實係值得買翻嚟嘅。咁當然大家如果想單破解版嘅話，都阻止唔到大家嘅。咁啊，同大家介紹下呢個 app 啦。咁呢個 app 有個好特別之處嘅，就係可以錄你部手機嘅內置聲啦。內置聲即係直接錄你任何透過喇叭播出嚟嘅嘢係直接錄嘅，係啦。咁樣錄嘅好處就係可以唔使錄到雜音啦，而且音質會好高嘅。而且佢仲有一個 option 係俾你內置音訊加麥克風，咁即係同時錄內置聲加錄咪嘅聲。係啦，咁呢個最新嘅版本呢，其實佢仲加咗一個功能，就係開埋前鏡頭啦。係啊，呢個前鏡頭就係俾你開埋呢個前面嘅鏡頭嚟錄埋你個樣啦。係啦，咁我唔會用嘅，因為就咁揸住個手機錄埋前鏡頭太揩啦。通常都會分開用相機嚟錄嘅。係啦，同大家試下錄嘅效果啦。開一開神魔先。咁而家打緊輪迴啦，click 錄嗰個掣咧，咁就開始緊錄噶啦。咁我而家轉唔係轉得幾好啦，因為即係咁樣睇住個 mon 轉，好難轉啊。唔係睇住部相機個 mon 轉，我唔係講廢話嘅。好，咁我今日就唔係同大家打神魔嘅，咁就錄到呢度，咁樣睇下先。好啊，咁拉呢個 notification bar 落嚟，跟住 click 落去就可以停到錄噶啦。咁跟住就入去圖片庫啦，咁就可以揾翻啱啱錄嗰條片啦。咁你見到錄出嚟個效果非常好嘅，都非常之流暢啦。唔知有冇錄埋聲呢？我唔係講廢話嘅。OK， 原來係有錄埋聲嘅。我啱啱就唔記得咗開嗰個遊戲嘅聲啦，咁所以就冇錄到嗰啲音樂啦。係啦，呢個 SCR Pro 係 S5 上面運行嘅效果都算唔錯嘅。呢個 app 如果大家想 download 嘅話，我就 po 條 link 喺度。手機應該 click 唔到呢條 link 噶啦，咁就去條片嗰個描述嗰度啦 ，description， 咁就有條 link 啦。click 入去有個廣告，咁就去咗我 Google Drive 就可以 download 噶啦。咁呢個 app 本來要俾錢噶啦，咁大家都支持下我 click 下廣告啦。好啦，以上就係喺 Android 錄螢幕嘅方法啦。希望對大家嚟講係有用嘅。咁條片就去到呢度先啦。鍾意記得落個 like 同埋 subscribe。我哋下次見，拜。